做飲食業咧係好興集資嘅。不過覺得雞棚呢樣嘢其實最恐怖咧，就唔係為人呃你。我覺得咧，佢哋想成個故事都作得好靚。即係佢俾你睇嘅數據、睇嘅報表，全部都好靚，好靚嘅。即係對嗰方面唔熟悉嘅話，你咪會盲中衝咁啊！如果贏緊嘅就唔會揾你㗎啦，係嘛？喂，大家好啊！又翻到嚟我哋廚房佬們啊！又係有我哋嘅靚仔啦，係嘛？又係好柒嗰個啦，係 Wing 哥，仲有肥仔斌啦。其實我哋而家每一次都要咁樣開我講慣咗啊嘛，條拖耐少少多1-2分鐘都好啊。咁你咪介紹你自己。喂，咁最近咧，我又發覺有一單嘢好熱烘烘咁樣樣喎，即係你阿榮哥你係明啲啊，你成家係俾人呃噶嘛。咁今次呢單嘢好似講緊有個叫雞棚啫嘅物體，好似就搭雞棚嘅嘢。係咖啡係嘛？咖啡雞棚，咖啡係咪係咯？呢單嘢我覺得又唔止一個八卦咁簡單，因為我發覺呢個只不過係新聞呢排熱烘烘啫，但係呢搭雞棚呢樣嘢其實好長期，都間唔中又會聽一兩次嘅。不如你哋邊個熟啲，可唔可以同啲有某啲聽眾會唔知道咩叫搭雞棚？你可唔可以同佢哋搭解釋下？雞棚即係集資咯你，俾人呃嗰啲，但係多個雞字嘅就即係雞雞地呃鳩人嘅集資咯，即係好似成功咗嘅就叫集資咯，輸咗就係雞棚咯，係啊。咁咪一講咖啡咁一定要揾下咖啡王子啦。去搭嗰個雞棚啱搭緊咗個雞棚，搭個雞棚係啱搭緊咗個雞棚。係咯，係啊，都係叫集資啫。玩咗2年，你而家接撚埋啦，咁你應該有揾唔少啦。佢1年都已經揾成球咯，你2年起碼揾2球。我都係因為賺雞嘅，所以覺得俾人賺下嘅，留翻啲俾機會俾其他人啊嘛。咪咯，一街都係魚。咁你兩個呃到咁上下，我梗係揾個第二個㗎啦。係啊，佢賺多啲，屌！就係佢賺得多啲咯。係咯，佢供應啲爛生果落去。你唔好講，佢一完之後再開飯，你而家搞到我要完咗呢個。我成日都唔清楚喎。我都係咪覺得上錯咗你嘅節目？啲咖啡檔又俾蟲蛀過嘅，有生果又爛嘅，呢嘢真係難得講。不過覺得雞棚呢樣嘢其實最恐怖咧，就唔係為人呃你。我覺得咧，佢哋想成個故事都作得好靚。哦，係呢個係真嘅。包裝到好完美，覺得你哇屌你好似你唔落呢個搭咧，你會覺得係咪我戇鳩啊？係啊，浪費咗呢件事。機會嚟啦，飛雲。係啦，咁佢係呢樣嘢你會有啲咩情況？有以前有冇曾經發生過呢啲事咧？又俾人呃，你應該俾人呃得最多。咁其實做餐飲咧成本大嘅投資，即係你話要獨資去開，你真係要有翻咁上下家底。厚度先得㗎，主要都係因為成本大，成本大一定要揾啊，人夾，粒數好大。係啊，真係器材你喐下都球聲㗎，睇你幾大嘅啫，其實，即係你有啲係千聲㗎。如果開間打邊爐嗰啲唔使幾球啊？幾球啊？收啊，個樣啊。你買器材都唔知，你係啊最貴設備啦係嗰啲走火通道嗰啲係啊設施消防嘢咯，係山峰啊咩嗰啲。係啊，咁所以你要獨資去搞，其實困難，同埋仲有人力資源咧。你開完之後，哇！夠咁多嘢要你一個好攬晒，係咪先？或者夥計翹起你點算啊？係咪先？或者好似阿新咁樣攤緊坐輪椅嗰個係你，我突然間又話翻唔到啦，唔係咯？我老細腰痛，請今日請。而家講緊雞棚，唔係講我腰痛啊！唔係，所以其實係做飲食業咧係好興集資嘅，即係好聽啲講啦，係啦，即係賴咗嘢就雞棚啦，唔好即係唔好賴嘢就集資啦。其實做飲食好多都要集資，唔集資好難搞嘅其實。係。咁呢個大前提之下，其實係你覺得點樣去容易形成雞棚呢樣嘢咧？係會有啲熟朋友嘅介紹啊，定係信一啲叫投資？其實你每日打開個 Facebook 都好多雞棚都搞緊㗎，即係之前嗰啲就話喺珠海定係中山就話搞嗰啲充電樁，咁啊實際冇人租嘅，即係佢使用率好低嘅，跟住但係就話俾你聽，即係佢用嗰條數係24個鐘頭都有人差嚟計啊嘛，係啊，即係佢俾你睇嘅數據、睇嘅報表全部都好靚，好靚嘅。係啊，你買翻嚟可能個車位幾萬蚊、10幾萬，哇！唔使1年，可能8、9個月已經回本，之後就靜待㗎咯。哇！你聽到如果你真係即係對嗰方面唔熟悉嘅話，你咪會盲中衝咁啊！咁你如果講大陸，我哋上次又去過武漢啦，跟住又去過福田啦，有啲 food court，前海啦，又有啲 food court 啦，係啦，跟住個畫面又係不得了啦，係咪先？靚仔，咁咪叫我哋投資啦、落注啦，係嘛？但係個廣告係前年已經喺度 sell 緊㗎啦，都係冇鋪㗎嘛。售樓處嗰啲廣告嚟㗎，你但係佢個鐵站啊，佢個
個年份係前年㗎嘛，我哋嗰啲睇，即係根本3年佢都有招緊租，都係冇人理鳩。係咯，咁其實嗰啲你覺得算唔算雞棚啊？如果其實要睇揸莊嗰個咯。即係揸莊嗰個，如果你係直頭係即係認可，或者佢係直由嗰間公司啊，譬如你福田嗰個火車站，如果係同火車站即係嗰邊簽，咁梗係穩陣好多啦。但係佢冇即係佢承諾咗你可能會發展啲乜嘢啊，有咩配套啊咁樣之後，但係佢冇咧。係，所以其實依係一個位嘅，即係講到天下無敵。係咯。但係你份約咧，佢唔會寫嘅。係啊。佢會咧同你講，哎呀乜乜乜啊，所以就算因為會改變㗎嘛。係啊，我哋前海嗰陣時，佢都話又點嘅成個規劃，係咪先？咁但係佢份嘢未必會寫晒落去。咁我哋有冇我係比較少。你哋有冇其他故仔去同大家分享？上日俾你呃過啊！係啱佢呃緊 P 室。呢個 channel 都係俾你搭雞棚呃撚咗落嚟咧。我好似係最尾入嗰個嚟㗎喎。又話會紅又話停啊！咪咯。又講撚到出街點解你要戴撚晒黑超戴帽，唔係認得你揼鳩你嗰啲啊？你又話佢接咗幾多廣告翻嚟啊？話包你哋一年紅過姜濤嗰隻啊！咪咯，你最遲有係佢哋講㗎。你翻嚟先，咪又唔知走拉咗去姜濤嗰度啦。咁你最近我哋係咪譬如仲有啲咩同大家分享到？你好似你係嘛？定係演唱會飛？我哋曾經有啲朋友，我冇演唱會，有聽過。我以前我都係有啲冇嚟過咯，但係冇。我冇聽過演唱會。頭先你講到熱烘烘嘅喎。咪有聽過嗰個故事，但係我冇買到飛。咁我冇話你冇話買過。咁佢咪就係，但係其實佢成個件事好似係已經佢溫嗰個業務溫咗幾年㗎啦，不嬲都係交得準嘅，幫佢買飛真係買到啲優質飛啊，或者可以預售到一啲正啊，係啊，即係好難買到嘅飛啊咁樣，咁所以有一紮人係幫佢去做買賣，亦都有紮 fans 揾佢買飛㗎嘛，跟住去到臨尾一波，去到幾年後啦，跟住就整嗰鑊就又話出年嘅咩 Blackpink 啊。咩？仲有邊個？好似連續擺幾場噶嘛？好似係嘛？係即係預售咗出年有啲好勁嘅，仲有咩 G-Dragon 啊？G-Dragon 個 G-Dragon 啊！你俾啲心機讀下英文啊！我唔識字嘅。G 之後到咩啊？跟住有 S 嘅。唔好意思，我哋一陣間會同佢再補習啊，各位觀眾，下次唔會有呢啲漏洞㗎啦。咁背24個字我都搞唔掂。係啊，你以為得23嘅啫？喂，講翻正題先啦。咦，今次你鬧我，搞到我唔記得晒啦。咁點啊？G-Dragon之後佢發生咗咩？跟住就嗰鑊就散得好勁啦，啲飛又炒得好勁啦。咁佢可能佢自己財政有問題，亦都可能見到嗰嚿肉咧好大嚿。唔係好多時可能都唔係想咩係咩？即係突然間好多 cash 入咗嚟，咁你唔去發一發佢有陣時，即係香港人好投機㗎嘛，大家都好急促、好急講嘅，好快啊嘛，所有嘢都咁你我見個市好或者對自己有信心嘅，咁梗係碌啲落去啦，即係可能借咗嚿錢去投資，咪就立咗嗰嚿錢去啦。咁你借錢去買股票或者咩嘅話，其實都大學生都做緊㗎啦，呢樣嘢係咪先？即係都唔意外啊！咁你突然間有筆現金，你我冇理由唔碌一碌，係咯，你唔碌一碌，你擺喺度，佢唔會有咩增長㗎嘛。咁但係其實你後續嗰嚿錢係可能要去找一啲數，真係要幫人買飛嘅。但係真係要買。咁可能就賴撚咗啦，坐咗艇或者賴咗嘢，咁啊一不做二不休，閂埋房門就玩。投下資都要玩賓，而家有肥賓可以玩佢，玩肥賓啫，玩肥賓就得啦。咁其實係啊，香港人真係嗰種叫進取性係比較大，大家都好心急啦，又好睇呢個外邊嘅信息，大家會好容易入到腦，太多啲叫網絡資訊，好聽啊嘛件事。而家佢一講出嚟好聽，有啲人會心喐啦。大富豪都係，成件事幾快脆啊！你都收到個投資多貼文，都講咩㗎？其實我冇睇過。咁佢就話：投資者，我而家唔好記得就夾幾多錢去投資。係啦，跟住又話聽每個月有幾錢翻，又點咯，揾得翻啊！間都收到嘅。嗱，你而家好落住啦，你唔落住嘅話，聽日就咪呢個。七叔啊，玩咩？七叔，我已經錄咗3口喺度㗎啦，我2000萬啫喎！你再唔追我2000萬，我俾咗人，你呢個大富豪冇你份㗎啦，你又嚟俾錢㗎啦。以後啲姐姐係俾人坐先，唔係你坐先係咁。係啊，所以都多呢啲咁嘅例子嘅其實。
男人去到呢個歲數最驚唔一定係攰啊，反而真係明明覺得自己仲得，但係身體開始俾呢啲信號你喎，夜尿又多咗啦，狀態又差咗啦，個人又冇咁自信啦，甚至乎連前列腺嘅健康都開始要留意。好多男人都係咁嘅，唔講啦，唔問啦，死頂啦。但係其實越早正視呢個問題咧，就越容易去處理嘅。咁心保堂就係主打男士健康專科，提供私密嘅預約1對1初步評估，比較低壓力嘅情況底下，能夠以保密嘅方式，等男士可以安心咁了解自己嘅狀態嘅。我好彩啦，俾心保堂邀請咗去做一次親身嘅體驗啦。咁成個過程咧都係比想象中自然嘅，就唔會話好大嘅壓力，反而咧係有一個幾適合男人咧踏出第一步啦，同埋好正視自己健康嘅方式嚟嘅。咁佢哋喺旺角啦，交通方便。而家咧仲有好多新客戶咧做緊試造價，男人嘅自信。唔止就係講外表㗎，仲係你對自己嘅身體咧有冇好好咁去掌握，想照顧你自己嘅前列腺健康，想及早面對年齡帶嚟嘅變化啦，可以去心保堂嘅 Facebook 啦、Instagram 啦，同埋 WhatsApp 去問下，早啲了解啊，早啲安心啊！好嘢，好嘢！嗱，咁大家記住啦，佢有一個好私密嘅預約，可以 WhatsApp 同埋 DM 去聯絡，咁咧降低咗第一次接觸嗰個尷尬啦，咁1對1嘅初步評估。個人嘅方案，佢建議俾你嘅，強調每個人嘅健康狀況唔係用同一套嘅方式去話俾你所有人聽，有一個天然嘅療程，持續會跟進大家嘅健康同埋去支援你哋所有嘅變化嘅，令到個服務嘅感覺更加完整，唔係做完一次就唔會有人嚟嘅。咁第一次嚟到唔使擔心，同埋佢哋第一次咧都有一個首次嘅優惠價俾大家，咁佢哋最緊要話記住佢個門市喺旺角嚟嘅，大家非常之方便。多謝晒心保堂嘅支持，多謝晒，耶！我而家佢嗰壇嘢好似係直情係，好似係投資咗落去，好似係咪？我投資咗落去，好似冇名㗎嘛，咁冇其他投資者嘅名分。係啊，應該冇股份嘅。但係事實上咧，我哋大家有開公司啦，開公司開 BR 開銀行戶口咧，係真係要時間嘅。一個人快啲嘅。一個人快啲啦，單獨但係佢哋唔係一個人啊嘛，咁啊係真係要時間啦，又要查差，又要剩啦。咁呢個佢就上次就係話呢個原因咯，跟住就話不如你啲錢入咗落我度先，係啦，擺得人多，有可能查得耐，係啦，開到工，因為要時間嘅，開 BR 同埋開銀行戶口，不擺咗落去先，咁啲人信佢擺咗落去，咁結果但係 owner 係得佢自己。可能佢係黎明啲 fans 嚟嘅，無名份的浪漫啦，無名份的浪漫，同我 cut 咗佢支咪，又係接唔到落去，唔得，我啲雞皮豎晒出嚟，你終於有嘢可以豎得起啦！你雞皮豎啊簡單，阿生你包皮都豎起啦，佢成塊包皮，我都話唔係淨係得我講閒嘢，你哋成日都會走咗去，我啲閒嘢正經啲，正經啲嘅。咁我覺得其實即係換句話講，其實一個個人關係或者你同佢個關係會比較熟嘅人，容易啲會落到。一定啦，咁絕對。你識佢又好幾年啦，佢哋好似係大學同學噶嘛。好似係係，咁你個信任度又高咗啦。咁你見佢識到大喎。係啊。所以就一個信任，呢個可信度深咗嘅話，就容易啲落得大。我以前同埋個古仔寫得靚。以前創業第一個棚，一個係我嘅廚房大佬。係啦，一個咧就係廚房大嫂，佢答你答佢㗎？阿嫂就佢答。佢見我，大佬，佢大佬都答佢咁大鑊勾二嫂，又唔記得咗啦，梗係攞唔到又，叫你唔好飲，叫你唔好飲，叫你唔好飲咁多啊！導演話講得有營養，你又走去講到第二度。咁你嘅營養係本身喺度嘅，我哋撳都撳唔住噶嘛。有輕機，咪咯，有輕機。但係我輕機咧，我跳咗第二度。我上次咧有一集咧，我講下咪斷咗纜嘅。係啊，呢個世界咧，都啱呢個古仔嘅。呢個世界咧最危險唔係自己唔知，而係唔知自己唔知。啊！好嘅金句驚到，你知唔知點解啊？但係同今有乜關係咧？我哋講翻大嫂先，係咯，我哋講翻大嫂先。你嗰壇嘢搞完大佬，再搭上大嫂係點㗎？
我真係咁樣搭棚，即係就係信任度啊！因為對咗好多年一齊做嘢，又或者佢頭先嗰個即係近期嗰單就係同學啦，大學同學啦，即係好多年啦，即係好似我識你幾條茂利，識你幾年，我先至俾你落咗你個 channel 啫嘛，好熟咪先，咪就係俾個導演水撚咗咯。啱嘅，又如果你個人嗰個信任度比較大咧，咁可能話講到可能錢啊，或者講到感情方面，你冇咁容易去推搪。係啦，如果可能條數唔大，即係一個人條數唔大，你夾少少，可能就不其然你就落咗搭。係。而但係叫有心人裝冇心人嘅時候，就容易賴啦。係㗎，都係，因為有陣時好多時你講到呢啲層面嘅話，變咗講個信字，咁又唔使話好多白紙黑字嘅嘢，寫低文件各方面記錄，咁你冇，咁就變咗口同鼻拗。曾經我哋都講，唔係話揼下心口，兄弟乜撚都唔使講，其實就因為兄弟先乜撚都要。所以識得耐啊，嗰啲咧有個信任度嘅時候，就通常喺呢度賴嘢，啲嘢就唔會清清楚楚，又唔會白紙黑字啊。同埋有時人嗰種興起啊，香港人好興就係。叫嗰種叫做柴娃娃嘅感覺，有時可能我哋突然間傾到又任何一樣嘢大家想做，但唔想送大家興，或者佢話樣都傾到興合喎，好啦夾啦，做做啦，都冇諗到個前因後果，係啊，都冇諗過個危險性，係啊，淨係靠個人情世故就咁一路咁啊搭嗰件嘢，又怕掃興，就一路咁樣做落去。咁同埋你都覺得有畫面先會落搭嘅，但係故事中一定係靚噶嘛，大家係啊。咁但係其實即係兩個角度啦。而家譬如呢個 case 啊，投資者喺嗰個角度嚟講啊，咁其實即係如果第時想可以避開啲雷嘅，就係其實乜都好白紙黑字，係咪先？前邊做晒啲白紙黑字嘅嘢先。錢咧最後先到位，同埋冇嘅你都係嗰啲你開得公司你都唔爭咗個零禮拜啦，係咪？啱啊！你開個 BR 啊嗰啲，咁都唔會話要等好耐嘅。係啊，你爭嗰一個禮拜你唔會揾數好多嘅。咪係咯，係啊，即係又唔會急。唔係，不過如果即係嗱，嗰個故事其實係講得通嘅，即係。譬如我哋揾啱間鋪咁計啦，佢係最多俾1個月時間你去諗啊，免租期可能睇下場係咪吉嘅啫喎，吉嘅可能免租期俾半個月你，咁你係要追嘅嗰個時間，如果唔係你就要白交租嘅。明白。咁所以佢係講得通件事，喂急啊，真係要集咗先啦。如果唔係你裝修你又唔落訂，又裝修唔切，又訂材料啊嘛，咁成件事係真係講得好通嘅。問題就係唔到啦咁。係啊，問題就係即係信任度太高。到底真係做唔到啊？定係耐人尋味？因為有跡可尋，佢之前嘅鋪頭係都 OK 㗎嘛，係嘛？有個品牌響嘅，即係個排隊鋪嚟嘅，好似係排隊鋪嚟嘅。跟住就係用一個喂有錢齊揾嘅心態去做啊嘛。諗住我冇理由預埋你㗎，我又一個人俾唔到咁多，都要揾啲人夾下份。通常贏嗰啲都好少預人嘅，老實講，即係本身贏緊嗰啲咧，好少預人。都唔使答，我梗係自己賺晒啦。咁梗係啦，我有乜理由分俾你？我媽咪淨係夾咗呢個 channel，我已經知啦，體驗到咯。咁你唔好咁快講，你頭先仲要喺度租觀塘。唔係夾嘅時候都有講明，就係如果贏緊嘅就唔會揾你㗎啦。係咪？老實講，贏緊好少攞出嚟嘅真係。咁呢個都係冇人知嘅，或者佢投資每一件嘢，或者贏，即係你都係要搏㗎啦。當然你會計到個成數盡量高啦，即係贏嘅機會。咁但係都冇人知嘅，真係冇人知。你撞啱可能突然間疫情又或者咩咁，你邊個估到有啲外不可抗力嘅因素㗎嘛？係咯，大家都聽日發生咩事都冇人估得到，預計得到啦。諗嗰下係最美好㗎嘛。係啊，講下天下無敵啊！嗰個導演同我哋講咗個原因就係，即係首先唔好自嗨先。即係你對嗰件事，即係譬如呢個 business，你覺得好有憧憬啊，好有幹勁，好 high，好正。但係好多時係可能係自 high，即係你自己覺得得啫。自己覺得，你個經驗都未到嗰件事。係啊，導演一係唔講嘢，一講嘢就驚為天。水準㗎，水準以下不過。佢就係揾嘢聽我哋㗎。高質嘅導演，高質。咁你哋大家覺得咧？我哋香港人身邊朋友好多啦，有啲都未話做過生意。你覺得佢哋如果係會落搭，或者真係有人某啲朋友落過搭，你覺得佢哋係點解會咁容易落搭？係貪心急啊，即係為咗信任度啊，定係太過去高估咗自己嘅能力啊？邊樣係佢哋嘅叫死位咧？其實都好多方面，但係簡單啲講就過度信任，淨係齋信，但係其實合約精神、白紙黑字嗰啲好緊要咯。同埋即係你啲嘢寫低，大家有個規劃，又唔好話人哋昆你啦，我當大家唔昆大家，但係你行落去嘅時候，就忍唔到手啦。大家都好容易會有變化，有誤會嘅，好容易有誤會嘅。同埋如果一個識咖啡，4個都唔識咖啡嘅時候，你完全信晒佢。
咁就易奶啲咯。係啊，即係你點都好，你都要去翹起咗啊嘛，你都要學下或者去知道下嗰個模式點樣運作。又或者除非佢嗰間嘢係即係好成熟嘅，有晒 SOP 啊、KPI 有晒流程啊，全部都係好清楚嘅。但係你問佢點解佢唔識嘅？係咯，係我都唔知點解。你可唔可以翻譯一下？可以喎，阿肥斌就係話，即係如果搞啲咖啡，佢唔係解釋我解釋，原來佢都唔撚識英文嘅。要解釋下 KPI 啊！唔係，我哋啲人點解坐個廚房佬都唔識英文？我諗住講下食字，佢又識咖啡，佢又識咖喱喎。SOP 啊，唔係 SEO 啊，SOP 啊，KPI 啊，Panasonic 啊，大聽力啊嗰啲咯。有啦，有啦，排數咯。唔係咁，佢其實如果佢間公司係有晒所有系統流程咧，咁冇咁容易俾人翹起咯。但係好似頭先你話齋，一個咖啡師你令個4個股東唔識，其實真係一鑊就炒起佢。炒起㗎啦！如果佢哋4個仲要冇做過生意嘅話咧，就更加容易，更加要打嘢。係啊，唔好話。講啲衰嘢啊，好似當好似阿新咁攤緊咗咁，邊個去睇鋪？係啦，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嚟嘅。係啊，我哋何必將件事變成一種詛咒咁咧？我有小問題。我幫你睇住。咁如果呢啲咁嘅情況，一般有冇啲咩自保嘅方法咧？頭先講咯，就係白紙黑字。就係白紙黑字啦，係啦。就連股都冇入喎，好似話。冇啊，就冇啊，淨係收咗錢，入咗去自己私人嗰度，全部都即係你入公司嘅證據都冇啦。咁但係咪話時話好似我哋都係喎，屌，我哋都賴嘢喎，真係追唔翻咧。我哋而家睇緊我哋嘅後果係點？我哋都入咗俾你，呢壇嘢好似我哋講嗰好似提醒自己。其實係同一個翻版嚟㗎。搭船啊呢個。但係所以我哋希望咧都係提醒大家，我哋信嘅都要信翻啲證據先啦。係。我哋唔係淨要而家呢個氣氛去相信。冇錯。咁呢個都係一個耐嘅時間嘅關係啦，嗰個人際嘅關係啦。唔係咁，但係有冇講話最尾會唔會可以揾律師搞得翻？得㗎，好似個訪問係有問到嗰個大律師，嗰位大律師㗎嘛。但係其實大律師話係可以。係啊，但係其實正常都諗得到啦，即係喂，我入咗嚿錢落俾你，你話唔係投資得冇問題，你解釋咯，即係借俾你係嘛，仲開心。或者唔係可能饋贈咧，可以饋贈㗎嘛。但係我都有原因㗎。冇原因㗎，睇我靚仔咪突然間塞40萬過嚟都戇鳩。咁你有呢種咁你認為我法官信唔信啊？信唔信你靚仔？我哋都唔認同啦。咪咯，唔係同埋佢嗰個講咗嘅，因為佢話有幾個叫受害者啦，都係同一個故事去聽翻嚟就係假股嘅。咁唔係你一個人去講。人證物證。咁所以有幾個口都係咁樣對咗數嘅話咧，就可以當係詐騙咯。係咁睇咯。你又要詐騙咧又詐騙咧又有啲嘢分享喎。即係咧，之前試過有啲 case 啦，唔開名唔開姓啦，咁啊結果我哋又去報警嘅，OK，咁但係咧報咗警之後咧，警察有做嘢嘅，要去核實，喂嗰個單位有冇人啊乜咧，嗰啲人識玩嘅，咁咧佢就係我俾你揾到嘅，我會聽你電話嘅，咁警方咧就唔成詐騙嘅，你揾佢唔到咧就形成詐騙啦，即係一走了之嗰啲就你揾到佢咧。佢就當你係商業上嘅糾紛啊，商業上嘅錢債糾紛啊。即係你又要揾小額錢債啊，或者係啦，係啦，你可以揾小額錢債搞佢啊，即係用法律途徑咯。咁嗰啲唔知搞幾耐啦。唔怪最近我哋揾佢快咗應我哋。我喺度認，最緊要撳咗你班撚人先，點都打我 K 字，O 都係。所以嗰個律師話：喂咁樣係其實形成詐騙，但係你仲係揾到佢啊嘛，都係一個商業上嘅金錢糾紛，可能佢就要學你話齋，啊唔係喎，多過某個銀碼就唔係小額錢債喎，小額錢債㗎啦，多過銀碼。係啊，就可以上庭㗎喎。係啊，所以咁但係要快一步喎。但係你都冇咩執行力㗎，你最盡你咪即係破佢。搞佢破，係啊。咁但係要搞得快咯，都冇佢付費。搞得快咯。即係遲早都可能你閃咗去睇條數幾大嘅啫，走唔走就。咁可能有一啲即係我哋都試過啦，即係我哋都有試過揾人追收一啲債，即係合法公司追收啲數啦。有啲人唔係冇錢嘅，可能有樓有車有成嘅，佢係中意拖你數，搏你唔追，話你唔記得，諸如此類嘅。怕煩啊，驚你。係啊。咁多時都係。咁其實你唔夾埋去，佢就唔理你咯。係啊。咁你睇下用咩方法嘅啫？你揾收到公司收啊，還是正途上法庭咯？咁但係如果佢有嘢喺身嘅話，
佢都係要找俾你喎。如果唔係佢搞破，有啲責任。如果唔係佢搞破產，層樓都冇埋喎，可能。所以咪睇條數嘅大小咯。有可能做晒轉移咧，已經。所以要快咯，佢可能準備好晒嘅時候就可能慢咗啦。係。成日都係嗰句嘅，有心人唔呃無心人啊嘛。係啊，咁我有心嘅時候一定做咗好多預備功夫。咁或者咁講啦，大家會可以提醒下啲觀眾聽眾，可能未入呢行或者做生意嘅年資唔夠你哋長，有啲咩可以提醒下佢哋可以小心啲嘅，仲可以有啲咩建議俾到佢哋？明哥頭先咪講咗咯，白紙黑字咯，真係乜真係白紙黑字啦，大家記住啦。講咗15次啊！我再提醒多一次。即係你純投資又好，你投資落去你要有個位要做嘢嗰啲都好，乜都好啦，點都係要。同埋個數嘅戶口要對清楚咯。仲有佢分公司戶口啦。係啊，即係一定入公司戶口啦，唔好入個人戶口啦。咁就要小心啲啦。唔好入個人戶頭啦。或者係分幾次俾咯。即係有啲嘢頭先咁講，你真係開 BR 啊，開戶口要時間啊嘛，咁我分階段俾咯。喂，你裝修要落啲訂啊，咁我咪分3期4期俾咯。做完一 part，我咪俾下一 part 咯。係咯，就唔好一炮過俾晒。係啦，就唔好一炮過俾咯。我自己會感覺到就唔好大家真係聽到啲甜言蜜語啦，或者個古仔寫得太靚，你真係要去嗰個地方，或者你譬如你揾鋪嘅，你都要去個地方嗰度自己望一望睇一睇，有冇呢種說服力可以說服到你。要嘅，又要數下人流啊，係啦，各樣。即係力不到不為財，樣樣你都要相信翻自己，唔好完全聽人哋去講。啱嘅，啱嘅。咁會對自己個保障會比較大。就算你唔好話投資人哋啦，你自己去開鋪頭都要睇清睇楚啊。更加需要添啦，係咪先？又要計個 cost 啊，燈油火蠟鋪租人工。我哋嗰陣時做啲散貨場嘅，我哋都要睇過個散貨場係咪真係人流啦，唔係求其俾個散貨場你掉落去就一定買得到啊嘛。係。咁呢個就記得大家有啲咩要做嘅時候，真係要落多少少力去為你自己盤生意去努力一下。咁同埋我又覺得人有時咧俾人呃都唔係因為蠢先入局，有時係對於自己嗰種過分嘅自信同埋自己嗰種自視太高、貪念，聽得太美好你就自己代入咗落去咯。咁呢個就無論好有一個咩嘅，有一句説話就係你好難揾到你認識以外嘅錢啊嘛，即係你認知以外嘅錢係好難揾噶嘛。啱，呢句真，呢句真，所以每一樣嘢都要自己了解清楚，睇清楚啲先。同埋啲股權咯，即係到真係合作嘅時候，啲股權點樣分配啊？股權係個人個股同埋權係嘛？阿權佢貴姓？係啊，跟住我上次即係嗰單 cafe 個 case 啊，咩人力資源股又要分多啲啊，嗰啲其實係合理嘅，但係要白紙黑字唔係口講咯。咪不嬲都有㗎啦，技術股係平啲㗎嘛。係啊，仲有個含量，咁可能佢投資嘅又唔同，分嘅又唔同。種種而言啦，其實而家香港可能真係大家太貪錢啦，因為呃人啊或者啲提防騙子呢樣嘢咧，就喺網上面又好，或者你身邊每一個朋友都有機會係呃你嗰個嚟嘅。咁大家要小心啲揀朋友啦，同埋自己了解多啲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乜嘢搭俾牌嘅情況，或者俾人呃過又好，或者你想呃人都好啦，都同我哋分享一下。多謝晒大家，多謝老細，大貴，下集再見。好，下集見。